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今日我會教你哋整一個批底咧。呢個批底嘅食譜咧，本身我諗住咧就帶落棺材唔話俾大家聽嘅，因為我自己研究咗好耐啊。嗰個牛油啊、麵粉啊同埋水嗰個比例咧，做出嚟係佢又鬆脆啦，又有牛油香啦，跟住咧。攞嚟做乜都得啊！你可以攞嚟焗蘋果批啦，或者任何嘅生果批啦，甚至乎係一啲鹹嘅批都可以喎。我自己就好中意攞佢嚟整一個蘋果批俾我老公食。我好似下2集會教你嚟整噶啦。咁今次我哋先學整咗個批底先。首先第一樣嘢啦，我哋就要將一啲無鹽嘅牛油咧切咗一粒粒之後，切完之後我哋要放翻入去冰箱嗰度。你要 make sure 佢係凍到咧放落即係掉翻落嗰陣時係確聲，係要凍到咁嘅地步。如果唔係你唔會 work 㗎，你唔會做得到我嗰種好鬆脆嗰種感覺㗎。咁我呢度有啲麵粉啦，先將啲麵粉放落去個攪拌機嗰度。如果你冇攪拌機咧，你可以用手做嘅，就咁用一支用支叉嗰啲圓形，即係圓頭嗰啲叉咧，去將嗰個牛油切落去嗰個麵粉嗰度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啲鹽同埋糖啦，然後就落埋個牛油啦。哇！凍到〜佢黐住咗個碟啊 ！OK， 之後冚埋咗咧，我哋就唔好長開佢喎。我哋用嗰個開下停下，即係 pause 嗰個 function 咧，就慢慢開下佢，睇下佢檢查下啲牛油咧散開咗，即係切細咗一粒粒未。我哋唔要佢搞到好似一個漿咁樣，我哋要做出嚟咧。輕輕將佢揸埋嘅時候，你會見到佢係聚埋一齊，但係佢亦都係有少少散散地，個感覺就好似一啲略為濕咗丁堆嘅麵包糠咁樣。我陣間攪完之後會俾你睇一睇嘅。嗱，你睇到我都係咧開下停下，開下停下，因為我哋唔要嗰個刀咧將佢攪到砰砰聲咁樣就變咗溶喎，知唔知啊？嗱，你睇到咧，仍然係有一粒粒牛油喺度嘅，但係佢係已經細粒咗。我哋只係需要佢咁樣啫，輕輕撳一撳佢咧，佢係會略為聚埋一齊，但係其實佢都仲係散嘅，見到嘛？然後做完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加水啦。嗱，所以我話如果你冇攪拌機，其實你都可以做到嘅，用把刀。即係你，但係你可能會慢少少，用把刀去界下佢，你都做到呢個效果。或者有啲人咧，如果你嘅手即係有啲女仔啲手咪好凍嘅啲手指頭，你亦都可以用個手咧咁樣黏下，佢都可以有慢慢佢都有呢個效果㗎。咁落水咧，我哋就唔會就咁噓一聲倒落去嘅，我哋就慢慢倒落去。你嗰啲水咧一定都係要凍水。涼咗個水之後，放入雪櫃雪凍佢，譬如半個鐘咁樣先至好用喎。或者如果你有冰，你可以倒啲冰落去啦。咁我而家咧，我都係落翻呢個嘢，我驚佢啲麵粉爆出嚟嘅，一陣間又係我抹㗎咋。見唔見到佢開始咧加咗水之後，佢聚埋晒一齊啦。搞到咁嘅地步就已經夠㗎啦，千祈唔好再搞佢變，即係等佢變到好似一餅嘢咁樣咧，咁你嗰個餅底就唔好食㗎啦。咁樣已經可以攞出嚟㗎啦。咁攞出嚟之前咧，我哋就喺個台面嗰度揼少少麵粉，為防止佢會黐底啦。簡直係咧易整到不得了！你知唔知呢個餅底咧？每一個朋友，每一個食過都話：哇，好食到不得了啊！我從來未喺街啊或者任何地方食過一個咁鬆脆嘅餅底，個個都以為咧係好難整。而家我咁樣講咗出嚟之後，好啦，以後朋友上嚟食，我冇得再整呢樣嘢。咁我哋輕輕咧就將佢組成咗一齊，即係一餅嘢先咧。咁
咁然後咧，呢度個份量其實夠你整2個8寸嘅批底，或者係4個細細地嘅蘋果手批嘅，即係可以攞住嚟食嗰啲咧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會將佢先分開一半，就放我自己第時整個大批用啦。另外呢啲咧我就會分開2份，咁我就可以整個蘋果批啦。輕輕將佢咧攞埋一齊就得㗎啦，唔好猜佢，即係唔好喺度咁樣好似猜麵粉咁樣咧，千祈唔好將佢咧就咁 gather 埋一齊之後，輕輕將佢撳扁少少，就用保鮮紙咧，我抹一抹隻手先。保鮮紙呢口冇得抹嘅，因為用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咧整好咗個批底係唔可以即刻用嘅，你即刻用嘅佢會冇咁好食㗎，要擺喺雪櫃嗰度雪半個鐘啦，跟住咧先再攞出嚟用咧，等佢入邊個麵粉嗰啲麵筋佢 relax 咗，即係佢放鬆咗之後，你先再搓佢咧就會好食好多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話我唔係即刻用喎，咁點算咧？又係啦，將佢每次你用嘅一個份量啦，就擺埋一齊，然後又係將用個保鮮紙，唔記得咗抹手添，好論盡。就咁樣包住咗佢之後咧，入落去一個保鮮袋咧，即係嗰啲密實袋咧，直接放入冰箱。咁樣做嘅話，你可以放到3個月嘅。咁放咗入冰箱之後，硬到呱呱聲咁點用咧？就用之前嘅即係幾個鐘啦，你就放佢落去下邊嗰一格嗰度，等佢慢慢變翻軟身。又甚至乎你話我冇咁多時間啊，咁我想即刻食啊，你可以直頭攞佢出嚟擺喺室溫嗰度，大概係半個鐘左右啦，即係視乎你個室溫凍唔凍啦。咁然後你先至咧再慢慢去揾嘢碌開佢。咁至於點樣碌啊，或者係點樣用咧，我過2集就會話俾你聽個蘋果批。即係我教你整個蘋果批嘅時候咧，就會教埋你點樣去搓開佢啦。咁我而家咧搞埋呢度之後，我哋個份量咧全部就喺 lively.com.hk 嗰度有嘅。因為今次我冇嘢食啦，即係我冇人攞啲生嘢喺度食噶嘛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有咩問題隨便問下我啦。拜拜。